有一個中國女人寫信去《孖次日報》就話，俾個西人丈夫咧就拋棄咗，留低咗幾個半中半西嘅細蚊仔，就冇辦法生活，就叫幫忙。咁但係咧，啲西洋女人咧，哇寫信去鬧翻轉頭，佢哋就話：你晨早就唔應該同啲白人喺埋一齊，你明知有咁樣嘅後果嘅，呢啲係你哋中國人自己搞出嚟嘅，你自己搞啦。即係我哋啲西人女人根本就唔中意你哋呢班中國女人去同我哋啲白人男人喺埋一齊嘅，所以個後果係你應該自己承擔嘅。翁靜晶，危險人物2.0。多謝大家嚟到危險人物2.0法律小常識。咁今日特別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今日講嘅法律啦。咁就係同以前咧一啲嘅舊例啊，或者係舊法律咧係有關。咁就係一啲歷史典故，幾得意㗎。咁我諗大家都會留意到咧，最近美國政府咧就頒令啦，就話佢哋嘅使領館人員係唔可以同中國人結婚，甚至係談戀愛都唔得嘅喎。咁點解會咁樣嘅咧？咁原來太陽之下無新事嘅。咁呢啲嘅情況咧，原來喺1898年喺清朝晚期嘅時候咧，甚至一路咧去到民初都係有嘅喎。咁件事點起嘅咧？咁我哋就要講翻咧，唔知你哋會唔會有留意咧？其實喺民初嘅時候，清末民初嘅時候，有好多中國人咧都好叻嘅喎，佢哋都可以講好多國唔同嘅語言。英文、中文就係一定㗎啦，仲會有好多咧識得講歐洲語啊，譬如法文、德文啊、西班牙文啊，識好多國嘅語言㗎。咁點解會有啲咁叻嘅中國人咧？咁原因就係當時晚清時期啦，咁啊因為咧各種嘅原因啦，多數都係政治原因啦，有好多嘅華洋嘅通商啦，咁同埋咧就有一啲中國人想去學多啲洋化嘅嘢，去令到自己中國強大啦。咁喺咁嘅處境之下咧，有好多好有錢嘅家庭咧，都會將個仔咧送去外國留學嘅，去英國、去美國、去法國都有嘅。咁呢啲人咧讀完書翻嚟之後咧，就會喺中國咧就變成頂尖嘅叻人噶啦。咁當其時去嘅咧，除咗係好有錢嘅人嘅家族子弟之外咧，咁亦都有一啲咧就係外交官啦，甚至乎咧係清廷政府咧就派去外國留學嘅一啲細蚊仔，好細個就送去噶啦。咁等到佢哋咧學咗好多啲西洋嘅技術啊、語言啊咁樣翻嚟嘅。咁去到1866年嘅時候咧，咁其實就已經有好多啲咁叻嘅男仔咧，就喺外國噶啦。咁佢對外國生活，尤其是讀書咧，佢哋都會剪咗條辮嘅。咁佢哋會着西裝嘅，咁學問又好好嘅。咁最重要就係好有錢。咁呢班嘅中國留學生去到外國嘅時候咧，係真係有用唔盡嘅錢嘅。佢哋爸爸媽媽咧都會寄好多錢俾佢哋去做生活費嘅。咁而喺呢一個嘅當兒咧，即係呢個時候咧，咁就會出現啦。嗱，例如咧，我手上面見到個案咧，咁就係一個外交官啊，就係佢係一個朝廷嘅外交官。咁佢就翻咗去中國嘅時候咧，佢個仔都繼續讀書嘅。咁因為有咁樣嘅背景啦，咁佢哋屋企咧就有一個西洋嘅管家，有個女管家。女管家咧就有個女16、17歲嘅，好靚女嘅。咁就同呢一個有錢嘅官員嘅仔咧就發生咗愛情，咁就正式咧就係結婚嘅。嗰陣時應該係英國結婚嘅，咁就帶咗佢翻嚟嘅。咁好啦，其實喺1866年嘅時候有好多咧香港啊，或者係甚至係大陸啲叻人咧，都會喺外國嗰度咧娶嗰啲白人女人嘅。最出名你記唔記得係邊個啊？最出名應該係何啟啊。邊個係何啟啊？啟德機場知唔知啊？啟德機場嗰個啟咧就係何啟啦。咁何啟咧，佢係一個神父嘅仔嚟嘅，個爸爸係一個牧師啦，係一個牧師嘅仔嚟嘅。咁係神職人員嘅。咁佢個爸爸周圍去傳教嘅時候咧，咁亦都呢個仔咧就接觸咗好多外國人嘅知識。咁後來亦都去咗留學。咁喺蘇格蘭留學嘅時候咧，佢識咗一個西人女人喎，叫做 Alice Walken。咁後來娶咗佢喎。1882年嘅時候咧，就帶咗呢個女仔咧，都係嚟到香港啊。我哋個那打素醫院啦，雅麗斯何妙齡醫院啦，就係咧何啟嘅太太何妙齡女士用佢個名去命名嘅。咁何妙齡跟咗何啟翻嚟香港之後2年就病逝啦。咁後來何啟就做咗好多醫院啦，好多嘢去紀念佢嘅。咁講翻何啟咧，都好多故事嘅。咁何啟有個親戚叫做歐德嘅，何啟同歐德就變成咗啟德機場嘅創辦人啦。但係後來個機場係爛尾嘅，咁啊由香港政府咧繼續做落去嘅。咁但係無論點樣都好咧，何啟咧都係屬於香港好早期娶西人女人嘅一個啲叻人嚟嘅。咁而何啟咧都有好多故事嘅，咁其中包括咧原來咧何東個名叫做何啟東嘅喎。
咁就因為有個叫何啟嘅人，咁而何東佢哋嗰幾兄弟就好唔中意何啟嘅，佢哋都喺中央書院度讀書嘅，但係唔知點解咁唔中意何啟，就搞到自己個名本來叫做何啟東咧，都改咗做何東嘅，咁就要同佢哋分隔嘅。咁何啟就有一大堆嘅故事啦，又咁但係咧講翻轉頭就係何啟同佢個太太何妙齡咧係幸福嘅，咁佢哋個婚姻都係到尾嘅。咁講緊呢個1882年，好啦，咁過咗大概10年時間之後咧，咁嗰啲中國男人同白人女人結婚就開始發生啲唔好嘅嘢啦，因為越嚟越多啦嘛。咁嗰陣時就會好多嗰啲白人女人都嫁咗啲好叻嘅中國男人，跟住佢一係就翻香港，一係就翻大陸。咁但係通常嗰啲下場都唔好嘅。就喺1889年嘅時候咧，就出咗單大事。嗰單大事咧就係發生喺上海嘅。咁亦都係因為呢種事故咧，後來就爆發成為咧澳洲啦、英國啦、美國啦呢啲地方咧都出晒通告，叫嗰啲白人女仔咧係千祈唔好嫁俾中國人，唔好談戀愛，唔好結婚，更加係唔可以跟佢哋翻去香港或者去中國嘅。嗰件事係點嘅咧？咁就係咧有一家人咧，佢就聽到連續12個鐘頭隔離屋咧有一啲好詭異、好凄厲嘅喊聲，喊足12個鐘頭。咁結果冇辦法啦，佢哋就去報警啦。報咗警之後，警察開門就見到嗰間屋入邊咧有一個大概17歲到嘅女仔，係一個英國女仔嚟嘅。佢着住一件好薄好薄嘅睡衣，成間屋係乜嘢家私都冇晒嘅。後來問咗之後先知咧，原來呢個女仔咧就係我頭先所講啱啱開始講嘅咧，就係佢個媽媽咧就係喺英國嗰度咧就係幫人咧就做管家嘅。咁呢個小女孩咧就愛上咗個老闆個仔，即係個少爺啊。少爺咧就娶咗佢之後咧就帶咗佢翻去上海。但係咧呢啲少爺好多時候咧喺中國大陸就已經定咗親㗎啦，細個已經係幫你決定咗你要娶邊個。咁你帶咗個西洋妹翻嚟，個女仔又完全係唔識講話嘅。咁再加埋佢哋又唔係咁中意有啲混血嘅細蚊仔啊，嗰陣時就係叫做雜種嘅。咁所以就好唔中意啦。咁後來就日日就家嘈屋閉，嗰個女仔跟咗佢翻去上海之後，住喺間屋嗰度冇幾耐之後咧，嗰個少爺咧就已經係頂唔順爸爸媽媽嘅嗰種壓力啦，甚至乎係經濟封鎖啦。咁就要將呢個女仔咧就搬咗去出邊住一間公寓。咁開始嘅時候咧，少爺都係探佢嘅。咁但係久而久之咧，爸爸媽媽已經安排咗另外一個婚姻，幫佢娶咗個靚女千金小姐。咁個少爺結咗婚之後有咗自己嘅太太咧，開始就慢慢疏遠呢個女仔。為咗要等佢死咗條心，唔會跟翻嚟大屋咧，佢哋就揾人去搬走晒所有嘅家私啊，成間屋清空咗。咁個女仔就唯有喺嗰度喊，又冇錢，連衫都冇件，着住件睡衣薄薄嘅，你叫佢去邊咧？咁於是後來就當然係俾佢哋嘅領事館救咗啦。咁結果咧就係大家出錢出力啦，咁領事都俾啲錢啦，就將佢送翻去佢自己祖家嘅。咁呢一啲事唔係單一事件，呢一單就上咗報紙，就上咗嗰陣時嘅《孖次日報》啊。就應該係1月18號嗰陣時開始就連環咁樣就好多報紙新聞啦。咁我都有揾到咧，即係好多即係當時嘅報導。咁而啲報導係好大咁發酵。咁我呢本書咧就係我最中意嗰本書啦，就係呢個香港嘅法庭記錄嘅書啦。咁呢本書咧就係我老公送俾我㗎啦，做生日禮物。咁但係呢本書咧係香港嘅高等法院咧都有嘅。咁高等法院嗰本咧，你會見到前邊咧有一個借書目錄嘅。咁個借書目錄咧就由開埠開始咧，就有好多法官咧就會借書喺上邊會簽個名，咁啊借本書去翻去睇。咁呢本書其實對於咧我哋研究呢個香港法制史咧係好有價值嘅，入邊亦都好詳細咁講晒咧我頭先所講嗰啲古仔嘅。咁好啦，咁呢個喺上海發生嘅事情咧就搞到上晒報紙，好大件事。咁跟住陸續有嚟，就係咧澳洲都有。咁好多呢啲女仔都係咧跟住嗰個中國嘅丈夫翻咗去中國啊，有啲去上海啊，有啲去台山啊，好多地方都有嘅。跟佢哋內陸一翻咗去之後，去到祖屋咧，都係受到即係非人道嘅對待，都係唔中意呢個洋新抱嘅。咁到佢哋嗌要走嘅時候咧，有陣時好起上嚟咧，就會俾個女仔走，但係你自己走就走，仔係唔可以帶走嘅。佢啲細蚊仔生咗出嚟嗰啲咧，嗰個夫家係一定要留翻喺度嘅。你如果好叻咁去拗啦，即係俾你好心俾你拗，都係俾你帶走啲女嘅啫，仔係帶唔到走嘅。咁嗰陣時澳洲就發生好多咁嘅情況，亦都好多女仔咧滯留咗喺出邊，係冇錢翻嚟嘅。咁香港戰前咧有一個叫做香港慈善協會，Hong Kong Benevolent Society，呢個咧就係一啲洋人咧去組織嘅，好多都係洋人女人組織嘅。
咁就去周圍籌款咧，就係幫啲女仔翻去，但係需要嘅錢係太多太多啦。咁所以咧就好多我哋以前喺香港咧擺花街附近咧係有啲洋妓女嘅，嗰啲女仔冇辦法生活，冇辦法翻去祖家。好似頭先講嗰個女仔，佢個媽媽都係打工嘅，做工人嘅，幫人執房嘅。佢點可能有錢去俾路費俾個女仔翻去咧？咁所以咧嗰陣時就喺香港嘅擺花街附近咧就好多洋人妓女嘅，嗰啲番妓嗰啲咧都係咧人哋本來娶翻嚟，大家雙方有愛情娶翻嚟，然後後來就唔要嘅。咁就喺呢個1866年開始，嗰啲婚姻係唔錯嘅。有啲好叻，好有教養嘅男仔娶咗啲洋妹，帶咗佢去中國，帶咗去香港，本來係好嘅。好似我頭先講何啟啊嗰啲，仲有幾個嘅都幾好嘅。跟住後來就越嚟越唔好，因為越嚟越多啦嘛。你越嚟越多娶西洋妹，然後你又都好有錢嘅家庭，佢哋就唔會中意噶嘛。頭先何啟嘅爸爸佢係牧師，佢個思想就會唔同啲。咁好啦，咁嗰陣時就亦都係1882年咧，就開始更加多咧呢啲社會問題啦。咁到咗後來咧，就越嚟越難收拾啦。去到1882年咧，好多呢啲中國人嘅相關嘅社會問題啦。咁就美國都出咗一個美國嘅排華法，就話咧停止所有中國人咧移民啊，或者去美國咧10年嘅。咁有啲例外就係你學生啦、醫生啦、做生意啦、或者遊客啦，佢有啲豁免嘅。咁但係咧，直情係出咗一個排華法。係開咗個名係 Chinese Exclusion Act 咁樣嘅，咁亦都因為呢個1882年嘅美國排華法咧，後來就為美國奠定咗一啲叫做歧視嘅法例。過咗10年之後咧，一路續期，續到咧去到正式咧就去到1950幾年嘅時候，先至咧正式承認呢一個係歧視，先至正式去否決嘅。咁嗰陣時咧就直情係唔俾啲中國人咧就係去美國，甚至係入籍啊，或者係攞身份啊。咁就慢慢就當然係有改變啦。咁就到最後尾就容許已經喺美國嘅華人，佢哋生出嚟嘅細蚊仔可以攞到美國籍。咁但係你睇咧，整個嘅社會氣氛咧，都係由呢個1882年開始咧，就有呢啲咁樣嘅事啦。咁後來咧，咁亦都咧喺一啲大使館嗰度啦，就會有公告嘅。咁如果你要結婚，你要同一個西洋嘅女仔結婚，好多時候你要帶佢出境，你都要通過當地嘅使館噶嘛。咁嗰陣時已經出晒通告，就叫所有嘅白人女人咧係要留意，係唔可以同中國人結婚，係唔鼓勵談戀愛嘅。甚至乎有好多文獻咧，你會見到上面都係講咗咧，啲公告係講咧，你要跨越嗰條種族嘅界線，已經注定你係悲劇㗎啦。但係如果你要跟呢個男人翻去個祖國嗰度咧，你係肯定有一個非常悲慘嘅命運等候你嚟嘅。咁如果大家有興趣想引申去睇嘅話咧，咁我都可以擺幾條 link 喺度咧，你哋去睇一睇嘅。咁所以呢個咧，具體就係當其時咧，一啲叫華人同埋西人通婚嘅好多嘅事件，就演變成為咧啲政治事件嘅。咁如果你睇翻《孖次日報》啦，即係以前嗰個香港一啲嘅西人嘅報紙啦，咁入邊咧都有好多嘅專欄嘅，倒翻轉都有嘅。有啲西人嚟到香港娶咗一啲中國女人啦，咁到拉尾嘅時候咧，西人嘅男人咧就要翻佢自己祖家咯。咁今次倒翻轉，唔係話帶個中國女人翻去祖家。嗰個西人男人翻去自己嘅祖家，翻去英國又好、美國又好咧，佢係唔會帶翻個中國女人走嘅，咁亦都唔要啲仔女嘅。咁當其時何東就係其中一個啦。佢爸爸 Bosman 翻去英國嘅時候咧，係冇帶到個媽媽，即係冇帶個老婆走嘅，啲仔女一個都唔要嘅。咁好啦，咁點算咧？咁佢哋好多時候咧就會由第二個西人接手咯，又或者嫁俾其他嘅中國人啦。咁嗰陣時咧，亦都有一啲好冇良心嘅。佢直情唔要個老婆，唔要個細佬哥，抌咗個細佬哥。咁啲細蚊仔就好慘啦，冇錢讀書，行出嚟個樣又不中又不西，你個樣都唔知係一睇已經係雜種人啦。咁就好受歧視，咁就叫人幫忙。咁嗰陣時咧，《孖次日報》咧會睇到一啲好歧視嘅一啲嘅讀者來信嘅。咁嗱，頭先所講嗰個上海嘅案件咧，都係讀者來信嘅。嗰啲讀者來信係好殘忍嘅。咁有一個中國女人寫信去《孖次日報》就話，俾個西人丈夫咧就拋棄咗，留低咗幾個半中半西嘅細蚊仔，就冇辦法生活，就叫幫忙。咁但係咧，啲西洋女人咧，哇，寫信去鬧翻轉頭，佢哋就話：你晨早就唔應該同啲白人喺埋一齊，你明知有咁樣嘅後果嘅，呢啲係你哋中國人自己搞出嚟嘅，你自己搞啦。即係我哋啲西人女人根本就唔中意你哋呢班中國女人去同我哋啲白人男人喺埋一齊嘅，所以個後果係你應該自己承擔嘅。咁嗰陣時喺《孖次日報》咧都有發生過呢啲咁嘅罵戰嘅，咁所以你睇到咧呢啲種族通婚嘅問題咧，
以前咧喺清末民初係幾普遍嘅。我每一次咧睇翻上海嗰單喊咗12個鐘頭嗰個女仔嗰單案咧，我其實我心入邊都覺得好難過啊！你諗下，嗰個女仔16、17歲，佢係真心真意愛上咗呢一個少爺仔嘅，兩個人係幾咁美好啊！嗰陣時諗住跟佢翻嚟中國嚇，可以又有錢，嗰種生活又好，兩個可以永遠喺埋一齊。佢跟佢上船嗰一刻，佢個父母係點樣勸佢唔好，佢都要上呢架船。佢帶住幾大嘅希望，幾多憧憬去行呢條愛情嘅路。最拉尾着住一件咁薄嘅睡衣，成間屋係乜嘢都冇晒，個少爺都唔再嚟睇你啦，你變成被遺忘咗啦。前路茫茫，嗰陣時冇長途電話，打電報又好貴。你諗下嗰個女仔為咗愛情，最後嘅結果係咁樣。其實你諗翻轉頭，其實都好慘嘅。咁講咗咁多舊嘅法律啦，咁去到2025年，竟然都會有國家頒令，就話唔准自己嘅國民即係或者你甚至係領事啦，點都好啦外交人員啦，唔准佢哋同中國人去談戀愛，甚至結婚喎。咁呢個種族針對性嘅喎，咁會唔會咧就好似有啲行翻轉頭咁樣咧？咁而且愛情呢樣嘢好似好難控制嘅喎。咁萬一真係愛上咗啦，咁又點咧？咁當然而家係只係針對一啲外交人員啦。咁你真係愛上咗，你咪唔好要份工咯。我都漏咗添啊，爭啲嗰陣時咧就有個講法，就話點解有啲中國有啲西洋女仔跟咗中國人翻咗去中國之後，注定係悲劇咧？就因為帶得你哋翻去中國嘅嗰啲男仔咧，都係一啲好有錢嘅人嘅仔女個仔啦，或者係一啲官員嘅仔嚟嘅。如果你娶咗一個西洋人，你娶咗個白人女人咧，你喺個官場上咧，你就肯定唔使諗住有得晉升噶啦。因為清朝政府見到你個老婆係番妹，你就肯定唔會有高嘅職位俾你做嘅。咁所以佢哋驚住影響仕途，咁所以咧個女人一去到中國咧，爸爸媽媽都會幫你剷除佢噶啦。咁而家都係咁睇啦，即係如果你話你係真係做外交人員嘅，政府就話咗你唔可以同中國人通婚，唔可以愛上中國人噶啦。咁如果你放棄你嘅仕途咧，你都依然可以去叫做對你嘅愛情忠心嘅。咁今日咧就分享到咁多啦。咁如果你哋中意呢一個法律小常識嘅環節，希望你哋點讚、訂閱同埋分享。